嗱，咁啊話說啦，潛逃咗成個禮拜嘅聖和頭目，本來嘅可管大熱門人選啊嚇，阿左口呢，咁啊終於落網啦。咁啊見佢啊過去啲相呢，咁啊相當巴閉啊，相當風光啦。咁啊又有啊坐住架綠色嘅林寶堅尼啊，咁啊搞生日呢，有好多啲門生啊，好多啲靚呢，就話送晒蛋糕俾佢啊，哇咁啊幫佢呢賀壽啊！亦都有啊，佢嗰啲練拳嗰啲片啊，咁啊擺晒出嚟，好似好猛咁樣啦嚇。咁啊依家呢，就見到啲新相呢，就黑布蒙頭啦，咁啊着住對黑色嘅人字拖，咁啊俾警方呢，就押上啊灰色嘅私家車，咁啊見到啊咁落魄嘅一面呢，佢自己啊都可能估唔到啊嚇。佢哋呢啲啊出嚟行嘅，去呢啲啊樓上吧啊或者去飲嘢啊，都係閒事嚟㗎啦，或者呢，都係佢哋啊聚下腳啊，開心下啊，平常不過都唔平常啊嚇。殊不知呢，今次呢一單嘢呢，都可謂啊震動成個江湖啊嚇。咁佢啊俾警員呢，就帶翻去啊西九龍總區警察總部啦。咁啊同一時間呢，咁啊見到喺案情簡報嘅時候呢，警方呢話説呢，原來係發動咗一場呢雷霆掃月嘅大型反黑行動啊！800警力呢，就狂掃呢啲娛樂場所。咁啊累計呢，就已經係去到12人被捕㗎嚇。咁啊呢一單案件呢，由樓上吧嘅一個生日派對呢，就演變成一場呢轟動全港黑幫嘅大掃除啊！嗱咁啊，我哋快速呢，就 recap 下一單嘢先啦。嗰個最新發展係點樣啊嚇？咁啊話説啊，7月26號凌晨時候啊，32歲嘅死者 Isaac 呢，就喺金馬倫道一間嘅樓上吧，就俾一班呢有聖和背景嘅人呢就圍毆。短短30秒啊嚇，就令到佢啊頭部啦，仲有其他身體咧嘅部分啦，都有受到啊重創啦。咁尤其是係腦部嗰度就受傷啊，相當之嚴重啦嚇。留醫咗6日咧，到啊7月31號凌晨2點54分嘅時候咧，就最終不治啦。咁案件呢，就由傷人案呢正式咧就改造列為謀殺案啊嚇。咁經過警方咧連日追查啦，咁啊先後拘捕咗咧，一開始啊嚇係9個人先嘅。喺香港啊，唔同地區咧都拉咗翻嚟啦嚇，一共啊4男3女，再加埋呢，就喺落馬洲邊境截翻呢，就2個尼泊爾籍嘅男子，再去到8月1號嘅時候啊，關鍵時刻就出現啦，刮咗佢成個禮拜嘅頭目左口呢。咁啊據報道所指呢，佢係去咗尖沙咀警署嗰度就自首啊嚇。嗱咁我見到報道用自首呢2個字呢，其實啊嚴格嚟講呢，可以話叫做投案啊嚇，咁啊陣間呢，如果我哋後段呢，先至再慢慢講啦。咁而且呢，同一日嚟講咧，警方再喺尖沙咀啦同埋元朗啦，就拘捕多2個男子啊嚇，咁啊一個36歲，一個呢就52歲。咁其中一個呢，仲要係聖和另一個頭目啊嚇，綽號呢就係豬頭細，佢就涉嫌呢協助罪犯啊。咁啊加埋左口嘅話呢，呢一單案呢，累計呢就12人被捕。9男3女呢，一開始個批裏面啊嚇，其中5個呢就已經提堂㗎啦嚇。咁呢單案件呢，發展到今日呢，演變到依家涉及到個頭目呢都落網啊嚇。咁呢一單案呢，變化之大啊，咁我哋啊即係跟進咗都好幾次啦。咁啊但係呢，警方都話㗎，拘捕行動呢係未停嘅。咁講翻啦，警方喺今次嗰個案情簡報都提到嘅行動係相當大陣仗啦。咁800個警員呢，就突擊搜查咗成71間酒吧啦、16間麻雀館啦、12個娛樂場所啦，仲有咧搗破咗咧5個非法賭檔啊！嗱，我之前都提過啦嚇，咁啊左口嘅勢力裡面嚟講咧，都涉及到呢啲非法賭檔啦。咁啊一共呢，就拘捕咗咧90個有黑社會背景同埋涉及唔同罪行嘅人啊嚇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見到呢，過百間場所有成90人落網嚇，咁呢個唔係一次普通嘅拉人行動，係要針對成個黑幫啦，幫你咧揭起張地氈咧，睇下地氈底有啲咩垃圾喺度嚇。咁啊，警方咧亦都話得好清楚㗎啦。呢一個行動嘅目的咧，係要打擊聖和嘅團伙咧，佢哋嘅活動有啲咩古怪嘢咧，全部咧同你掃晒佢啊嚇，同埋咧要打擊埋咧佢哋嘅收入來源。咁即係話咧，警方咧唔單止咧要拉人啊嚇，仲要咧斷咗咧成個聖和嘅水喉先至夠皮啊嚇。咁以前咧我哋見到啊警方反黑嘅話咧，都類似咧係咁樣嘅行動啊嚇。但係你見到今次咧係要連你啊揾食嘅地方、賺錢嘅門路一次過咧就咁樣去掃啊嚇。
咁所以呢個行動嘅規模咧，同時見到咧，簡直咧就係對成個聖和發出一個非常之嚴厲嘅警告啊！即使咧唔單止咧，淨係你左口派系嘅人有事啊，係成個幫派嘅娛樂場所收入來源一次過咧，要你哋受盡壓力。你班人想選坐館都要咧過咗警方呢一關先啊！嚇，好啦，咁我哋講下啲江湖資訊先啦。嗱，最關鍵嘅問題嚟啦。咁有啲人都喺網絡上講啊，喂，阿左口點解要自己去自首呢？咁話晒啦嚇，咁佢喺江湖上咧都打滾咗咁多年啦，咁對於呢，到時真係踎完啦，要出翻嚟，要點樣去面對呢？咁佢一定係最清楚不過噶啦。咁我估計啦，有好幾個原因夾埋嘅。咁今次警方呢，斷佢哋聖和嘅財路呢，都斷得好徹底啊！咁如果呢個黎庭掃月呢，哇，乜都掃晒喎。麻雀館都掃埋，酒吧都掃埋。嗱，呢啲有牌嘅生意呢都打擊埋嘅話呢，如果冇咗收入來源啊，咁你哋想匿埋呢都冇錢匿啊嚇。咁再加上呢，見到佢啲門生呢一個又一個咁樣落網啦，咁警方呢要揾到佢嘅話呢，只不過係時間問題嚟㗎嚇。咁所以江湖傳聞就話呢，佢今次呢就主動去蒲頭呢，可能係想保住自己個面啊。咁與其啦，你最後都俾人拉㗎啦。咁不如自己行出嚟啦，起碼即係江湖上都會話阿左口咧都仲算叫有擔當啊嚇。但係依家呢個擔當嘅代價呢，就係涉嫌謀殺啦。嗰個落差咧都相當大嚇。一個準備上位做坐館嘅大熱門呢，最後呢以呢個通緝嘅身份呢去到自首啊嚇，仲要黑布蒙頭啦，嗰啲咩人字拖嗰啲核核突突嗰啲啦係嘛，即係平時嗰啲好似好型咁樣噶嘛嚇，著到呢行一行嗰啲咁樣噶喎。咁佢踢住對人字拖呢，喺尖沙咀警署呢門口準備行嗰條樓梯上去啦嚇。我諗佢即係嗰個心情有如天堂跌落地獄啊嚇。唉，即係我哋睇《無間道2》呢，一開始個幕呢都有講噶啦嚇，出得嚟行，遲早要還噶啦嘛。咁你呢一單嘢咪要還咯，好簡單。咁所以呢一幕對聖和嚟講呢，係一個幾沉重嘅一個打擊嚟噶嚇。咁而且呢，左口依家咁樣啦嚇，咁佢係旗下啲門生呢，都會開始人心惶惶啦。咁冇咗大佬嘅話，咁有啲人就諗住散啦嚇。咁亦都有啲人諗住另投新主啊。咁呢啲動盪嘅話呢，咁可能依家先係喺江湖上面浮現啊嚇。咁講翻少少啦嚇，即係自首呢，同投案呢嗰個法理界定嗰度究竟係點樣先啊？因為咧喺呢個刑事法律嘅嚴格定義底下呢，自首咧同投案呢有一個好清晰嘅界線喎。嗱，咁我哋見到啦嚇，自首嘅話呢，就必須發生喺犯罪事實或者犯罪嫌疑人尚未被執法機關咧發現之前，佢呢就主動咧走去交代咧嗰啲罪行嘅詳細啦嚇，同埋咧願意接受裁判。嗱，若果呢係去到警方咧已經掌握咗呢嗰個犯罪事實，甚至乎咧已經對特定嘅嫌疑人咧有合理懷疑，甚至乎發出埋呢個通緝令嘅話咧，嗱咁樣嘅行為嘅話咧，佢再蒲頭咧都係屬於叫投案啊嚇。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單嘢咧，警方咧一早已經將左口咧就列為呢個通緝名單裏面嘅關鍵人物啦嚇。咁所以法理上咧，如果真係叫確切啲咁講咧，佢呢啲係屬於叫投案啊嚇。不過算啦嚇。唔緊要，係點都好啦。總之依家呢，佢揾翻出嚟，或者叫做佢自己呢，都趌咗個頭出嚟啦嚇。嗱，咁我哋講下啲法律先啦。咁大家都可能會諗啦嚇。咦，咁左口啦嚇，就係頭目啦。咁到底有冇落手打人呢？當時情況我哋唔知啦嚇。咁等到時上到法庭再睇下會係點樣啦。嗱，咁不過記住啦，萬一佢真係冇落手嘅話，咁佢使唔使負責呢？咁答案係呢，喺香港法律入面係唔會呢俾佢可以話咩？喂，我冇打人啊咁樣啦，就唔關我事嘅，呢個唔得嘅。因為香港有一套呢，就叫做共同犯罪嘅原則，即使呢一班人一齊去犯事，就算冇親手去到落手做啲乜嘢好，只要呢你喺現場參與指揮甚至乎企喺度壯膽呢，你都要同喐手嗰個呢就孭飛都係一樣嘅嚇，都係同等嘅刑責嚟嘅。呢個原則咧，對於黑幫案件嚟講係特別重要。嗱，因為呢啲黑社會打交好多時呢，佢根本上都分唔到邊個同打邊個去落手嘅。咁邊個企喺度或者定點樣嚇？嗱，如果呢冇呢個原則嘅話呢，喂，頭目可以一句話我冇打，我咁樣甩身嚇。嗱，所以對於左口呢一類呢，
喺現場可以話叫做指揮嘅人物呢，咁啊就算嚇佢想咁講呢，都好難噶啦。亦都係呢一個叫做共同犯罪嘅原則呢，就可以咧鎖死佢哋嘅緊要嘅一着嚟㗎嚇。